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今日嘅推介係南北杏蘋果雪梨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 又係時候要到介紹糖水嚟潤一潤嘅時候啦。如果係喺美國呢，冬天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建議飲呢個，我都會係2月嗰陣時介紹呢一個飲品。但喺亞洲呢，我呢就會喺7月呢個時候呢，我覺得呢推介呢一個南北杏蘋果雪梨水呢係最好嘅。我一陣同你講點解。首先呢啲雪梨呢，我就揀用韓國嘅。唔係鴨嘴梨唔好，而係韓國呢隻呢，梨呢就更加煮出嚟呢更加香，更加有個梨味，同埋你如果用呢隻梨，基本上你唔使用糖，唔使加糖嘅，冇需要加任何糖嘅，就咁就已經好夠味噶啦。咁首先係去皮啦，洗一洗，去晒啲皮之後，就要挖埋個心嘅，切一塊塊。就唔好切太細，因為一陣煮完之後呢，你就會溶晒呢，就冇咁好嘅。最尾呢，因為呢就會壓一壓佢，跟住就同埋啲蘋果，跟住就淨係要啲水，就唔要啲肉嘅。咁南北杏一樣啦，浸一浸水，洗一洗蘋果都係，又係去皮，跟住去咗個心，切一條。一塊塊就唔好切太細嚿。咁趁而家我批緊蘋果啦，咁啊講一講，其實呢唔係話淨係冬天先要潤一潤，或者係其實呢夏天呢都要嘅，因為呢個係好睇天氣嘅。因為如果喺外國呢，夏天呢就唔會好似亞洲咁嘅。你喺美國加拿大呢，夏天呢就會比較乾啲嘅。你喺亞洲嘅地方呢，先會夏天啦，又熱啦，跟住又落雨又濕咯。跟住呢，你好多時呢流汗多，或者你呢會因為咁呢，你想食啲比較重口味啲嘅嘢食。咁所以呢，呢個時候呢，煮呢一個呢，俾你嘅同埋屋企人呢潤一潤呢，係真係非常之好。切完一塊塊之後呢，就將所有材料擺晒落去啦。南北杏都係浸一浸水，沖一沖佢，跟住就加晒所有嘢，跟住呢，最後加水呢，就啱啱好過到所有材料就夠啦。所以呢，唔好一定嘅，譬如你買個梨係多啲，或者你屋企人多啲，你想煲多啲，你用3個蘋果3個梨，咁你落嘅水就要多啲。總之一過咗啲材料呢，就夠噶啦。記住要挖晒入面啲籽，就唔好有籽，因為唔係會苦噶個糖水。咁呢就去乾淨啦。咁你大嚿好似我咁，我一個切6份，有啲係切4塊就夠啦。咁抌落去煮。到最尾呢，你可以去過咗所有料，淨係要糖水又得，你要少少南北杏都得。睇下，因為有啲人呢就唔中意食南北杏嘅，所以呢，就我攞佢個少少味同埋個功效。你開頭呢就用大火煮到水滾之後呢，就轉中火冚蓋。煮到你啲蘋果梨全部腍啦，你見到佢轉咗色啦，出味啦，咁其實就已經可以熄火，係好簡單，好簡單。如果你想再好啲呢，轉咗中火啦，冚一蓋啦，煮完之後再冚實個蓋，多佢5分鐘，唔使着火嘅，就咁焗多佢5分鐘之後。譬如你要隔渣要就咁飲呢，都冇問題。呢一個呢係可以
室溫飲啦，或者你可以整完之後，你將佢雪凍佢，夏天飲好正啊！就係咁簡單。潤嘅糖水唔一定難煮嘅啊！如果我煮到，你都煮到啊！希望你中意我嘅 video 啦，中意我 video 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同埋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希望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